一五之下。咁多謝馬牧師嗰兩堂信息。其實馬牧師係我老師嚟，我上咗佢4堂，我學咗好多嘢。所以咧，所以你哋咧已經食咗大餐，所以我哋冇咁多壓力。所以你就當我哋個 workshop 就係好似9點鐘食宵夜咁樣，所以咧我哋一齊帶着你到我哋就開始我哋嘅時間。天父主耶穌基督，感謝主真係俾我哋真係嚟到呢個園地，求主你平靜我哋嘅心，求主你真係你嘅話語打開，真係成為我哋嘅祝福，屬靈生命嘅成長。我哋今期都奉耶穌基督嘅名求。所以咧，當你大會邀請我嚟講 workshop 嘅時候，你哋嘅題目就係屬靈生命嘅成長啊！屬靈生命嘅成長，聽唔聽得到？屬靈生命嘅成長咧，其實啊都係好熱門嘅，係好多即係下年會都中意。所以咧，其實咧就呢啲係好主要嘅題目，亦係大家好熱門嘅題目。即係我都希望，即係喺下年會嗰度咧，接受呢個題目咧，幫助我哋就係教會嘅復興啊，屬靈嘅生命嘅成長咁樣。咁即係我哋諗住點樣講呢個題目咧？其實咧，每次嚟講咧，不同嘅牧師都講好多專題。咁點解真係我哋嘅事實上點解教會即係同埋復興嗰個方面啊，好似真係就唔係記得咁樣啊，即係好似今日馬牧師真係用嗰個例子講得好，真係好切實。佢話即係我哋翻出去又變咗重新嘅油炸鬼咁，即係揸嗰個油炸鬼咁，點解？所以咧，我諗住咧就從聖經入邊咧揾聖經嘅金句。然後解釋嗰啲聖經嘅金句，攞成幅圖畫，即係好似神嘅心意喺個聖經上面，用我哋點樣成為一個真係蒙神祝福嘅不斷嘅屬靈生命成長嘅基督徒。咁個題目咧就係兩條路，即係你要選擇嘅邊一條路。我哋咧就開始，即係我哋每一個人咧嚟到呢個世界上，你冇得揀嘅。你嚟到世界上，生喺呢個世界上，你就要活喺呢個世界上，你就要行呢個世界上嘅呢條路。所以我哋冇信主耶穌之前，每個世界上嘅人都活喺呢條路上。我哋唔信主，我生落嚟嘅時候唔信主，我靈入邊唔認識呢個主。所以咧，我神喺屬靈上面，我哋從神分離啦。所以我哋唔知道呢位神係邊個。係咪？我哋中國人雖然知道我哋天上有個老天爺，或者天老爺，睇你點稱呼佢，但係我唔知道佢係邊個。所以咧，喺神嘅眼光入邊，我哋屬靈嘅生命係死嘅。雖然照住神嘅形象而做，但係咧我哋唔識得佢。所以咧喺呢個世界上點樣啊？所以摩西就係喺嗰個詩篇入邊咧，呢一節聖經就描寫一節短短嘅聖經，就描寫咗我哋嘅人生究竟係乜嘢？所以摩西講嘅我哋人生，而一般嘅人嚟講70歲。如果身體好啲嘅，我哋可以80歲。所以我哋咧今日嘅年紀，中國人啊到80歲嗰陣時咧，一定係做大壽啦，係嘛？做大壽。80歲之後，如果係辦喪禮嘅時候，我哋用紅紙啊，唔用白紙啊。所以咧佢話，但係雖然我哋係咁，所以咧我哋每一個人咧所經跨的，所以我哋每一個人咧。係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活到80歲嘅時候，嚟到呢個年紀嘅時候，好似我哋而家咁差唔多嗰個年紀嘅時候，我哋每個人都有經跨。經跨係乜嘢？我哋都有個 achievement， 我哋每個人都有人生嘅成就嚟嘅。咁我雖然我哋唔會好似李嘉誠咁犀利啊，雖然我哋就唔係奧巴馬咁，但係喺神嘅眼光，我哋個個人都有個成就。當你睇到你嘅細佬哥。當你睇到你自己嘅書嘅時候，呢啲就係你嘅成就。佢哋今日有今日，我哋喺我哋一個人生入邊，喺過往嘅70年、80年入邊，我哋擺咗幾多心血，先至能夠帶佢嚟到咁大個，有咁嘅家庭，有咁嘅結果。但係你當時你最睇佢嘅結果嘅成就，
突然之間你可以發現啊，我哋換翻嚟嗰個成果，我哋付出嘅，我哋換翻嚟嘅入邊係充滿咗點啊？勞苦同埋愁煩，勞苦愁煩呢兩樣嘢。勞苦係咩嘢？體力上嘅辛苦。馬牧師講點啊？香港人唔笑啊，係嘛？點解唔笑啊？辛苦。香港全世界屋最貴，係嘛？生活打份工唔夠食，你打2份工，邊個笑得出嚟咧？你話係咪？所以咧，我哋咧都充滿咗勞苦。咁啊，勞苦咧就還好喎。勞苦咧，即係我係細個嗰陣時喺共產黨嗰度受教育大嘅，咁雖然好細啫，但我記得咧，共產黨最叻啊！所以佢嘅口號啊嘛，嗰陣時我60年嗰陣時啊，最冇飯食嗰陣時，大陸都係咩票糧票啊，買票啊乜嘢票，但係共產黨點講啊？教到我哋，佢話承認而家大家好慘，大家冇飯食，佢同我哋講，佢話呢啲只不過係乜嘢？過渡時期，過渡時期即係暫時嘅，即係有個希望，有個希望你唔會自殺。你有個希望咧，你就盼望將來更好啊！今日大陸係唔得了啊！嗰陣時佢話啊，過渡時期60年嗰陣時，但係所以呢個勞苦，體力上嘅勞苦，我哋人都捱得住。但係咧，我哋除咗嗰個勞苦，我哋仲有咩？愁煩、擔心、擔憂、insecure， 冇安全感啊！就話擔心嚟，擔心去，擔心呢樣。所以我哋人係一心擔心。我哋而家嚟到美國係外國人嘅地方嚇，所以咧我哋唔係親鬼佬係外國人，其實我哋係外國人。我哋嚟到美國人嘅地方，咁點啊？我哋冇安全感，所以個新移民我哋都經過，都好辛苦。所以嚟到呢度咧，我哋就好刻苦，係嘛？我哋兩公婆做工，儲埋一份薪水，係嘛？以防萬一。所以我哋中國人呢度真係我哋嘅美德嚟。無論你點辛苦，我哋中國人好叻，5年後都買我所以鬼佬講我唔明白，你哋中國人好嘢，5年後我買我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辛苦擔憂，咁啊跟住我哋就擔憂細佬哥咯喎，佢讀書係嘛？擔憂細佬哥咧考大學，有冇考名牌大學啊？名校。到細佬哥咧到大啦，佢又擔心佢有冇揾唔揾到工。揾到工之後又擔心佢而家咁多歲啦，有冇對象？有結婚，有啲咧擔心個孫啦。而家我哋仲擔心埋孫添，我哋年紀都湊孫係嘛，仲擔心埋孫。所以咧，我哋呢一個人生入邊啊，都充滿咗呢啲勞苦愁煩。但係回到今日，我哋都有嗰啲成就。但係當你嚟到呢個成就嘅時候，你話啊，而家中孫我退休啦，中孫我可以點樣啊？我哋做我想做嘅嘢啦。突然之間，你發覺或者醫生啲睇病同你有不好嘅消息，突然之間你面對一個事實，你發現你想做嗰個人生呢條火車，原嚟你到站啦，所以到站啦，呢個火車係最向前面走，但係你嘅站到啦，你要落車啦，所以咁啊，突然之間你嘅人生咧，佢話轉眼成空，如飛而去。咁我哋嘅喺呢個人生。就冇乜希望嘅人生，有咩人生？我哋咧糊裡糊塗嘅嚟，糊裡糊塗嘅去。喺呢個人生中冇神，冇永恆，即係冇面嘅神。更可怕嘅，你離開呢個世界之後，你入咗陰間，第二日天將來落地獄之前啊，白色大火做審判。將來你永遠與神分離，呢個唔信主嘅人。嘅結果就係咩？永死！你係永遠活咗噶嘛？永死！好似嗰次馬老師問我哋：你嘅永遠唔死係祝福咧，而係乜嘢？所以你咧就係咁嘅情形。你係咪嗰陣時你唔識神嘅人，你活喺世嘅時候，俾你活到200歲又點咧？係咪咁？我哋都係我哋嘅結果，呢個係我哋嘅結果。但係感謝主，咁啊耶穌嚟啦！2000年前嘅耶穌咧嚟到呢個世界。嚟到呢個世界在上之後咧，點咧？為我哋釘十字架，係咪？我哋咧埋葬、復活，咁啊，佢揀選咗門徒，建立教會，而家咧全天國嘅就係福音。所以咧，耶穌嚟到之後咧，我哋就揀啊嘛。你舊時係一條路，而家我哋有幾多？可以2條路揀。
所以你耶穌點講呢？耶穌話：我就係道路、真理、生命，若不藉着我，冇人到咩父那裏去。所以耶穌話呢，我世界上有好多路，我呢條路先至係正式可以帶你上天堂嘅路。所以呢，唔係條條路通羅馬。所以好多人都會講啦，哎呀，信教都係好嘅，都係勸你做好事，都係好嘅，有精神寄託。到後嚟大家天上見面，但係唔係嘅，呢啲實等呃人嘅啫。所以呢，耶穌話：唯有我呢條路先至可以正式帶你到天上，係就天家嗰度去。所以呢，如果唔接咗耶穌呢條路，唔接咗耶穌嘅十字架，唔接咗耶穌基督嘅寶血嘅潔淨你冇辦法第日嚟到天上。所以呢，唔係條條大路通羅馬，所以實等呃人嘅啫。所以撒旦用其他嘅宗教係欺騙我哋。所以呢，佛教結講乜嘢？佛教呢話呃人啦，話你呢有啲乜輪迴轉世啊，所以呢你可以呢修下一世，呢世辛苦唔緊要，你修下一世，修到下一世你可以下一世，所以更好。再投胎嘅時候要更好嘅人生咁樣嘅樣，甚至點樣？你仲可以點樣收到一個地步點樣坐地成咩法？你自己就變成神。所以呢啲即係實在係欺騙。所以目的就係要我哋點啊？走上耶穌為我哋預備嘅呢條上天堂之路。所以叫我哋受咗啲嘅欺騙。今日世界上就係蒙蔽喺呢個世界上嘅事。所以我哋呢問題呢就係、呢條路咁點樣先至能夠走上呢條路？嗰啲我哋都知道啊！接受耶穌承認耶穌係我哋救主知道耶穌係神嘅兒子，現在悔改，神俾我哋嘅新嘅生命。有呢個生命，有咗呢個生命，我哋先至能夠點啊？將來嘅嘅天堂與主同在。所以呢，真係我哋耶穌喺世界上嘅時候，佢出嚟傳道嘅時候點樣？佢行咗好多神蹟奇事，係咪？咁佢行咗神蹟，我哋都好熟嘅。佢5餅2魚餵咗咁多人，又剩翻咁多人。佢有醫病趕鬼，行好多人。所以呢，當時就有個文士喎，喺馬太福音嗰度第8章19、20節嗰度有個 scribe 嘅文士嚟，見到佢就跟隨耶穌，係咪？佢對耶穌點講？夫子，無論你去邊度，我都要點樣跟從你。咁我哋耶穌知道佢嘅跟從嘅真意係咪？可能佢唔係真心地跟隨耶穌，可能佢嘅跟隨耶穌有好多其他嘅目的，可能你跟隨耶穌可以得到世界上所有嘅我哋人生所追求嘅嘢，係嘛？耶穌係咁大嘅能力，所以耶穌點樣回答佢？佢話狐狸有洞喎，天空上嘅飛鳥呢有巢人子冇枕頭嘅地方。所以耶穌話俾佢聽：你跟我乜嘢？我係咪俾你發達咧？可以5餅餵2條魚餵飽咁多人咧？唔係喎，你如果係跟隨我嘅時候，我自己嚟到我自己嘅地方，我都冇枕頭嘅地方。所以耶穌嘅意思話俾你聽：你走我呢條路，並唔係你所好多俗世嘅人嘅諗法，好似求嗰個神明可以賜我好多俗世嘅好多呢啲好處。咁你跟隨我嗰度咧，呢條路係唔係容易走嘅喎？係嘛？仲有咧，雖然你跟從我走呢條路。而且呢，喺馬太福音第7章又話呢條永生嘅路唔係容易走嘅，越走就越窄最後呢，你就走到尾嘅時候揾到嘅人係少嘅。點解呢？只要同我哋基督徒講，我哋走呢條俗世嘅道路，呢個靈命復興呢條路，耶穌話唔容易走，呢條路好窄嘅。點解唔容易走？俗世嘅道路容易走世界上走嘅路，點解我哋容易走？屬靈嘅路難走，點解難走？因為好多世人可以做嘅嘢，你唔可以做。當你有真係重生生命嘅時候，你同耶穌真係有個生命嘅關係嘅時候，你有神嘅生命入咗嚟之後，唔係你重生嘅生命，唔係新生命代替舊嘅生命。嗱，喺你舊嘅生命入邊，你有個新嘅生命。所以咧，我哋聖經入邊點樣講俾人聽？要真正有做最屬靈生命成長嘅。你有追求過聖潔嘅生活嘅時候點樣？用共產黨話教到嗰啲話點樣講？我哋每個基督徒日日
你嘅老我要你去做嗰啲嘢，你嘅新嘅生命話你唔應該做嗰啲嘢，你應該做咩嘢？所以呢喺哥林多前書第9章29節，保羅點講？保羅咁叻喎，傳福音傳到全世界，我哋都知道佢咁樣，神俾佢咁大嘅恩賜，佢自己提醒自己，佢自己都驚，所以哥林多前書第9章29節佢點講？我話攻克己身嘅嘛，叫身服我係咪？佢怕福音傳唔傳咗，係佢傳出去嘅，到後嚟佢反而跌倒啦，最後到咗最可怕嘅地步，被神棄絕咗。佢用呢個攻克己身呢個字。呢個係當時奧林匹克打拳打 boxing 嘅事，即係嗰個兩個你嘅老我同嗰個新人，你日日做思想鬥爭，你係打，你咪點樣咧攻克己身？即係你要攞你嘅老我，好似打 boxing 咁樣，攞對方打喺地下，使佢唔喺你身上唔產生點嘅作用，亦影響你。所以個裁判好似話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，你都彈唔起來，咁你先至係咁。但係問題，你唔係一次兩次。唔係一日兩日，你一世基督徒，你都係面對呢啲情形。呢場你打低咗，你嘅老我，下次佢又嚟。所以呢啲就係、所以走永生嘅呢條路，呢、個門係實嘅，呢、個路係細嘅。你一路隨住耶穌走咧，就未揾到人嘅機會。淨係睇嗰度咧，點樣？好似好難係咪？好似好悲觀咁嘅嚇，唔容易。但係咧，梗係唔係喎？耶穌話你走呢條路係要俾你睇到呢一邊，但係下邊仲有一邊㗎，下邊仲有一邊啊！當你真係要走上呢條路嘅時候，係哥林多前書點樣？第2節，第2章第9節點講？神要為你跟耶穌走，你攞個主權交俾佢，神要帶你走跟後嘅呢條天路歷程，呢條路佢話係人所眼未見過嘅，耳仔未聽過嘅，心亦冇諗過嘅，就最好嘅，係好得無比嘅呢條路。咁啊，所以嗰啲我哋都知道，基本上我哋嘅基督徒喺嗰度都知道呢個 concept。咁啊，點解今日教會嘅問題出喺邊度？我哋不可否認，好多弟兄姊妹，我哋心都知，日想，但好多時候都做唔到㗎嘛，做唔到1年2年過咗去，甚至10年過咗去，我哋。好似馬牧師頭先講嘅係咪？講咩意思啊？抌咗佢又可惜係咪？嚇！一冇味嘅咩廣東話叫咩啊？係啦，我唔講，意思即係咁樣係咪？所以就突然之間就變咗啲乜基督徒嗰啲話不冷不熱嘅基督徒。咁啊，而家係教會普遍嘅現象，普遍嘅現象好多係咁樣。咁問題錯喺邊度咧？咁啊，我哋咧。馬牧師又講咗啦，我哋唔使嘥時間講啦。嘅詩篇咧，第1篇到第5節嗰度講啦。所以耶穌嚟呢度咧，有嘅兩條你要揀邊條路？第1到3節係義人所走嘅路，咪後邊嗰啲咧講就講嗰啲係咩？係嗰啲惡人，即係唔信主嘅人嗰個路叫做點樣啊？就係義人嘅路。馬牧師講到個頭先解得好清楚啦，點樣喺嗰個一棵樹就係溪水講。咁啊，惡人唔係咁樣喎。佢話惡人係咩啊？好似糠秕，糠秕係最唔值錢嘅嘢。佢咧俾風就吹散，個結果好慘啊！吹散，因為佢諗到嗰度咧，我真係諗到啦。真係前幾日睇報紙啊，大家都好熟啦。呢度講咩？原來大陸咧，周永康啊，佢救惡啦嘛。我諗大陸真係大咗嘢嚇，冇人惡過佢啊，係嘛？佢嗰陣時啊，政法會係佢管嘅，係嘛？佢嗰個石油都係佢搞嘅，係咪？佢琴日嚟個中國嘅武警察啊，military police 嘅武警，冚唪唥佢in charge嘅，係咪？貪污原來幾多？唔係1個億喎，2個億啊，幾百個億喎，唔係1萬喎，幾百個億。但係咧，當時嗰啲錢咧好多啊。咁啊，而家啦，前幾日判咗佢都話，判咗佢點講咧？周永康咧已經俾佢判咗幾多啊？無期徒刑啊！咁啊，前幾日咧，前一日就佢個老婆、佢個仔都判刑啦。佢個老婆判咗咩嘢？坐9年監，啊，罰咗你100萬人民幣，家產就充公。周斌咧，係佢個仔咧，就俾咗判咗18年。咁啊，就
3.5億充公，係咪啦？充公，其他嗰啲嘢就全部充公，凡係嗰啲充公，係咪？真係聖經點樣講啊？惡人啊，便不這樣，似乜嘢啊？糠秕被風吹散。所以呢，我哋真係，所以呢，第二日就唔係咁樣喎。除非佢死之前有機會信耶穌，唔信耶穌之後呢，佢第二日仲要面對審判。佢話審判嘅時候，惡人啊必咩站立不住，罪人喺義人中亦係如此。真係神嘅話，句話都係真嘅，係咪？所以今日我哋基督徒感謝主，我哋呢係點啊？已經揀咗，因為神喺創世之前揀選咗我哋，呢啲係神嘅恩典。所以喺你嘅人生中，某嘅時候你有機會聽到福音，唔單聽到福音，你係聽得明，聖靈感動你會現在悔改，重新同神建立呢個關係。所以呢，如果係咁嘅情形，我哋是耶穌嚟到世界上第一句傳福音，第一句説話係乜嘢？佢第一句説話就啊，天國近了，你要咩？悔改信福音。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嘅目的，就建立天國，就建立天國，所以佢拯救你，要你進入嗰個天國，你成為天國嘅子民。因為雖然千禧年嘅天國仲未降臨，但係呢，隱藏嘅天國已經喺我哋中間，所以已經嚟咗。所以當你重新得救嘅時候，你每個人我哋都係乜嘢？都有屬靈嘅生命。聖經話：你似不知道你嘅身體就係神嘅殿，所以神聖靈與你同在。同時，我哋又活喺呢個隱藏嘅天國入邊。所以每一個地方教會 local church， 全世界加埋一齊都係 universal church， 呢個係個隱藏嘅天國喺嗰入邊。咁啊，我哋係屬呢個天國嘅子民。所以呢，天國係一種乜嘢啊？我哋幫我哋嗰個大部分想嘅，唔係考試。我應該佢應該回答呢個問題。天國係一種乜嘢？係一種關係。所以我哋係一種關係。既然天國係呢一種關係，就係神同神聯合嘅關係。所以今日我哋咁重要，我哋呢種關係屬靈嘅生命，我哋要復興。我哋要復興，所以我哋要建立與神建立一個更親密嘅關係。既然天國係一種關係，所以天國另外一方面講到係咩？就統制權啦，係咪講到統制權？所以呢，我哋呢要耶穌做我哋嘅人生嘅主宰啦。所以你就係我哋講嘅，你有冇一陣間我哋嘅時間到你嘅影響係咪？所以我哋只有乜嘢係咪先？所以我哋要攞我哋嘅主權嚟交俾神啊，係咪？我哋要交俾神，所以。我哋就講到呢度啦。因為我下邊仲有一堂嘛，我可以慢慢講啊。我哋慢慢講，係咪咁嘅情形都影響啊？好似三個教會一齊去影響啊？淨係我哋自己搞嘅教會咁，都係咁樣嘅。咁啊，有同我哋，所以咧，我哋咧係屬於天國嘅子民。所以我哋嘅天國嘅子民啊，會係嗰個地上。就話我哋要屬靈嘅生命嘅復興，咁啊，我點解教會要復興咁難咧嚇？咁啊，我講我哋當然有種種原因啦。點解咁難咧？第一，我哋要睇我哋教你每個靈命復興，教會嘅復興啦，啱唔啱？咁啊，我哋點樣喺教會復興啊？我哋一齊嚟讀嗰個哥林多前書，俾我哋睇下教會有邊三種人啊？每個教會都有嘅呢三種人。我點樣喺呢個三種人入邊能夠喺不同嘅光景？能夠復興呢個教會啊！我哋睇哥林多前書嘅第2章啊！我哋一齊嚟讀呢度讀啦嚇。咁啊，屬血氣嘅人不可以反倒以為主並知道，因為屬血氣嘅人屬血氣嘅人都沒有。
三種人嘅，因為教會係向全世界、向社會傳福音，嗰啲門向社會打開。我哋希望每個人都入到教會有機會聽福音，能夠認識主，好似我哋咁樣接受主，為我哋個人教主成為神嘅兒女。所以咧，教會入邊咧，第一有屬血氣嘅。你話聖經入邊講，凡係講到屬血氣嘅就未得救嘅，即係未有重生生命嘅人。無論你係咩光景，但係咧你冇重生生命嘅，你就屬血氣嘅。所以屬血氣嘅人咧，佢唔可能領會神嘅事、聖靈嘅事，佢反而覺得點樣？有時咧，我感謝主啊！我哋直堂咧，而家咧係尤其係約嗰啲我哋嘅查經大部分係大陸過嚟嘅人，所以咧感謝主，佢繼續嚟聽。第一個嚟聽咧，佢哋嘅反應點樣？佢哋嘅反應大部分係咁樣，佢話我講嘅嘢咧，好玄啊！好玄，所以你破壞佢屬血氣嘅人，唔係屬靈嘅人。No， 好圓啊，妙啊，我哋講係咪啊？佢即聽你好似天方夜譚咁對佢嚟講，即佢話你講嗰啲嘢真係好似對神話小説咁啊，天發夜譚咁。所以嗰啲屬血氣嘅人啊，佢冇辦法領受神嘅事，因為聖經講得好清楚，人嘅事人嘅靈能夠明白，神嘅事你必須有神嘅靈先至能夠明白。呢啲未有重生嘅人，佢冇神嘅靈咧，佢唔明白神嘅嘢，唔明白神講嘢，所以叫到你會學搶嗰啲嘢，所以反而覺得我哋好愚蠢咁樣。所以咧，但係咧，聖經上面啊，教會入邊啊，仲有兩種人噶嘛，一種係屬靈嘅人，屬靈嘅人梗係呢啲係健康生長嘅基督徒，即係佢重生咗之後，佢嘅屬靈嘅生命真係有栽培。有成長，越嚟越成熟，到後嚟就變成聖經我另外一樣好完全嘅叫 spiritual mature 嘅，佢嘅屬靈嘅生命係好 mature 嘅，所以咧佢喺佢入邊咧，佢慢慢生命嚟到個地步咧，佢不但神與佢同在，所以佢處事睇嘢有咩？有屬靈嘅智慧。每次講到屬靈嘅智慧，就無論佢人生入邊發生咩事，教會發生咩事，自己生命中發生咩事。嘅屬靈嘅智慧點樣？佢可以呢件事發生嘅時候，佢唔企喺人嘅角度上嚟分析嚟睇呢件事，佢可以企喺神嘅角度上嚟睇呢件事，然後明白咗之後，佢又唔靠自己嘅人嘅血氣嚟處理呢件事，佢靠咗聖靈神嘅能力幫助佢嚟處理呢件事。所以咧，呢種人屬靈嘅人咧，能夠睇通咩萬事，神就俾佢知道萬事。所以咧，呢啲人啊，我哋咧表面上佢同其他啲信徒一樣啊，但係佢屬靈嘅境界、屬靈嘅生命，佢嚟到神嚟到呢個地步嘅神啊，佢所有分析嗰啲嘢，從神嘅角度上嚟睇呢件事，同時佢亦能夠越嚟越明白佢嘅神，佢越嚟越能夠了解佢嘅神。當你呢個基督徒越嚟越了解你嘅神嘅時候，點樣？你就自然係越嚟越愛你嘅神。你屬靈嘅生命點樣？就健康嘅成長，就變成一個 spiritual mature 一個基督徒啦。所以咧，呢個人，所以佢咧喺呢個世界上點樣？真係可以做到我哋活喺呢個世界上，唔屬呢個世界上咁嘅嘢。就係講得白一啲嘅話，就係話點啊？呢啲基督徒喺世界上佢充滿咗點啊？冇一件事可以難到佢噶嘛。所以咧，佢點樣？就係我哋今日。馬牧師又講到話，呢啲係真正嘅福氣啦。所以佢嘅生命入面充滿咗天上嚟嘅平安同埋喜樂。所以冇一樣嘢難到佢，佢唔受佢環境捆綁影響，佢可以靠着主，你呢，佢得勝有餘，靠着主能夠睇通萬事。咁啊，呢啲係屬靈嘅人。但係教會入邊啊，仲有一批呢，佢比較多嘅人喎。佢嘅屬咩啊？肉體嘅人。佢肉體嗰啲人咧係重生得救嘅基督徒嚟嘅，佢有生命嚟嘅，但係咧問題咧點樣啊？佢屬靈生命冇成長，佢一路都冇成長，所以咧佢喺教會入邊佢做所有嘅事，同屬血氣嘅人冇分別嘅。點解冇分別嘅咧？因為佢咧所做嘅事都係屬世嘅事，
所以佢哋中間啊有咩嫉妒啊、紛爭啊，甚至有好多嗰啲都係俗世嘅嗰啲嘢啊，就充滿佢哋嘅人生。喺人哋睇起嚟嘅時候咧，分唔出佢係呢個屬神嘅，係基督徒嘅樣。所以咧呢啲就因為佢所做嘅行動，佢嘅出發點、佢嘅目的、佢嘅生活都係自我為中心嘅，都係照世人所行嘅，冇乜分別嘅，就係咁嘅情形。咁我哋就夠啦咁你下次再講啦。咁我哋明白咗山東人，我哋點樣希望係每一個山東人能夠復興咁下次我哋繼續講啦。OK，咁我交俾主席嘅